一條片講清楚我16000八3天3夜大灣區老闆 IP 線下課程嘅細節。其實從報名開始呢，我哋就已經開始做嘢噶啦。我哋會俾一個表你啦，你填一填你哋基本嘅信息啦。我哋嘅編導團會提前呢同你哋做預習，所以好多老闆喺上課嘅第一日就已經感受到，Sam 哥，原來你對我已經好了解喎。點解呢？就係你填好個表格之後，我哋嘅編導團呢會一齊了解你嘅帳號嘅問題。之後做一定嘅預習，揾到你呢個行業相對應做得好嘅帳號，我哋做好我哋嘅知識儲備。其實報名越早係越好嘅，特別係有啲上一月就報咗下一個月課程呢。其實報咗名之後呢，你只要有任何嘅問題呢，都可以提前喺我哋嘅微信上面去溝通噶啦。嚟到正式上課嘅第一日呢，早上有2個環節嘅。第一個環節就要首先認識各位老闆，你哋要進行呢一個自我介紹。我哋深度嘅小班呢，各位老闆之間呢，一定要互相認識。雖然嚟到我哋課堂係學短視頻，但係本質上都係為咗做生意。嚟得我老闆圈子嘅人都係大灣區裏邊做各行各業唔錯嘅老闆，所以我認為第一個係要老闆互相認識。雖然我哋喺之前嘅帳號呢已經睇咗你一啲表現力啊或者係問題，但係呢，我哋都要你親口去再講一次你嘅帳號。我哋會了解你點解會有咁樣嘅預判做咁樣嘅帳號嘅原因係乜嘢，咁我哋會更加深度了解你。第二 part， 當我哋認識咗之後呢，我哋就開始呢一齊去了解短視頻呢一門生意到底係點做嘅。我哋叫做拉齊各位所有人嘅認知，唔同嘅行業、唔同嘅人到底喺呢個市場可以做成點，而且呢個平台到底而家發展到咩階段，佢嘅未來有可能會係點。而老闆 IP 點解又喺今年變得咁重要？老闆 IP 背後嘅本質係乜嘢？佢代表嘅交易力又係乜嘢？就會喺呢一個上午解決晒。上午第3 part 呢，我哋會邀請我哋大灣區網紅平凡人日記同大家分享佢哋做爆款嘅一啲心得。你哋就可以見到專業嘅內容人同埋業餘嘅內容人喺做內容上面會有咩區別。之後就到中午呢，我哋主要就係要一齊食飯。點解要一齊食飯？好多培訓班嘅老師都唔中意同同學一齊食飯，但我哋唔係嘅，我哋一定要一齊食，因為我哋認為中國飯桌文化喺食飯嘅過程之中呢，其實個人係放鬆嘅。喺當下嘅談吐裏邊，你會更加睇得清楚呢嗰個人係點樣嘅，嗰個學生。嗰個老闆佢嘅人設，我哋講上課你未必感受到，但係食飯你一定感受得到。而且我哋嘅飯盒呢係由順德美食，你哋第6期嘅師兄馬廚準備嘅。中午呢一般都會拖堂噶啦，咁啊簡單休息下之後呢，咁我哋就開始下午啦。咁下午嘅第一個環節呢，就係會叫你哋大家知道原來唔同嘅生意喺短視頻係點樣做緊嘅，佢哋賺緊啲乜錢。我哋會大量羅列市面上各種類型嘅賺錢方法，包括各種生意嘅賺錢模式。唔少嘅老闆咧喺呢個環節先發覺，原來短視頻真係唔係如我所想咁樣拍下搞笑、拍下段子、拍下流量就係嘅。原來佢係一個生意嘅獲客系統嚟嘅，係呢個時代目光經濟一個好重要嘅流量入口嚟嘅。好，下午第2個環節呢，睇完人哋點樣做生意啦，人哋點樣做細分賽道啦，就會翻到現場，各位老闆，你哋而家嘅狀態係點樣？我哋會將一個帳號呢，從生命週期上面呢分0到1、1到10、10到100。譬如好多老闆中意談到嘅嗰啲咩矩陣號啊，其實佢係1到10，甚至係10到100先會用到嘅嘢。即係我哋要梳理翻成個帳號嘅流程俾大家聽，等大家明白原來我而家做緊嘅係咩階段，我要做乜嘢。下午第3 part 咧就要直接對各位老闆，你哋個行業做到0到1，你要做啱啲乜嘢。我哋就會同帳號嘅內容啦，教大家點樣去做選題啦，點樣去做自己嘅5大件，做信任背書啦，等等呢啲進行實操噶啦。咁快樂嘅時間咧，往往都過得好快嘅。好多老闆同我講，以前佢去人哋嗰度上課最驚咧就係坐到眼瞓。佢喺我哋呢度上課呢，好多老闆都同我反饋，佢話覺得時間過得好快，因為好多嘢學，而且好乾貨。咁呢個對於我嚟講都好開心嘅，所以就到咗食飯時間啦。咁同樣會再一次啦，好似中午咁樣啦，將你哋上課呢段時間嘅問題喺食飯嘅時候不斷邊食邊解答。食完飯到夜晚咯，聽咗一日咯，咁要拍起身啦。我哋第一晚就要求我哋嘅學員根據我哋嘅標準呢，要去拍片，去測試自己嘅鏡頭力。我同你講，拍視頻
就好似游水一樣，你唔落水游咧，你永遠靠聽係冇用嘅。所以第一晚我哋就要實操。嚟到第二日嘅早上，我哋第一件事就係要批改琴晚你哋交嘅作業。我哋會同咁多老闆一齊將所有老闆嘅作業過一次。你一個人睇住我哋點樣改咁多嘅老闆，你就有咁多嘅經驗值。批改嘅過程，除咗我呢，仲有我哋嘅編導團啦，同埋我哋嘅網紅平凡人日記嘅導演遠導呢，一齊咧進行呢個評點。借此機會講埋俾你聽，當下有效嘅表現力係點樣產生嘅。然之後我哋就會開始咧實操你嘅帳號嘅調整，包括你而家當下嘅帳號有冇問題，你嘅信任5大件有冇做好，名、背景圖、頭像、簡介同埋置頂嘅3條片。中午食飯嘅時候呢，我哋繼續會進行我哋嘅座談會嚇，即係我哋希望你哋喺上課呢個過程之中有任何嘅問題，隨時隨地可以提出，我哋隨時隨地解答。我哋認為線下課最重要嘅係解答晒老闆你哋自身所有嘅問題，最重要嘅係互動。如果純聽我講，你線上聽就得啦。下午第一個環節，一般係如果嗰一期有特別嘉賓嘅話，會喺呢個位置咧同大家去分享佢做老闆 IP 嘅一啲心得。第二 part 咧就係進入咗我哋課程最核心嘅環節啦。我哋要1對1咁樣咧同各位老闆咧進行呢一個對話。你哋嘅帳號、你哋嘅個人經歷、你哋嘅行業問題、你哋嘅行業經歷都會喺呢一 part 咧盡數去剖析出嚟。因為我哋成日都話你哋作為後進者，你嘅同行已經有做咗啲10萬粉絲、5萬粉絲，點解人哋仲要信你？所以我哋一定要提煉到你最大嘅優勢，你最大嘅特點，並且無限放大佢。呢個的確好考深度嘅溝通，同埋我哋作為專業嘅能力。100幾個老闆真實嘅案例，放心，將專業交俾我哋。下午嘅課程結束之後呢，就食飯啦，又會將你哋今日學到嘅嘢呢，喺食飯過程之中呢，再同大家呢去解答你哋嘅疑問。之後到夜晚啦，就係學直播。我哋會根據唔同嘅行業呢，就進行呢個直播上面嘅唔同培訓。好似上一期嘅報名嘅老闆裏邊呢，佢係冇直接賣貨嘅行業，所以我哋上一期主講咗係一台手機點樣就可以開播做獲客。而嚟到課程嘅第3日啦，經歷咗前面嘅實操啦，同埋理論啦，我哋第3日要升級，要增加老闆之間嘅網感。第3日一早上呢，我哋嘅編導團呢就會同各位老闆呢進行呢個私人定製嘅老闆 IP 方案。通過呢2日呢，對理論同埋實操嘅系統了解呢，以及我哋對各位老闆呢2日上課嘅狀態嘅理解呢，我哋會俾一啲好針對性嘅意見，落實喺你嘅帳號裏邊。我哋會教大家去揾對標啦，會教大家點樣去提高你哋自己嘅網感啦，再會教大家點樣去做到評論嘅互動啦，就會開啟全天嘅實操培訓啦。你哋作為老闆，自己去選題，自己去拍攝，自己去剪輯，之後交片。講完呢個網感之後呢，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 AI 教學啦。因為喺2025年，你只要學識 AI，增加你嘅工作效率，你嘅短視頻會快超級多。我哋從 AI 嘅選題、拍攝、製作、發佈，一睇都用 AI 幫我哋協作完成。好多老闆都同我哋講，用咗 AI 先發覺原來做短視頻咁簡單。我哋嘅編導團呢，就會喺現場1對1咧解答你嘅疑問啦，同埋針對你技術上面嘅問題。當大家交完作業，我哋所有嘅老闆同埋所有嘅編導團又會重新進行點評，最後揀出呢最好嘅嗰個作品呢，我哋會送出我哋嘅獎學金。最後由我作為老師同我哋嘅編導團一齊咧推選我哋呢一期老闆裏邊學得最積極、最有人格魅力、最有責任心嘅老闆咧，成為我哋呢一期嘅班長。因為我一直都覺得喺大灣區做老闆 IP 咧，資源互通係好重要嘅，老闆之間互相支持、互相合拍、互相走訪係好重要嘅。而且我都明顯發現吓，喺我哋上完課之後嘅同學群，只要大家嘅互動明顯呢，嗰一期老闆爆起身特別快，而且爆咗一個呢，又會連住其他老闆一齊爆，好有趣嘅。課程第3日嘅夜晚，我哋就會一齊呢去到我哋順德呢好出名嘅一啲餐廳呢食一餐正宗嘅順德菜。講到嚟呢度，大家千祈唔好覺得課程就結束喎，我哋成日講真正嘅交付喺未來30日嘅深度陪跑當中，我哋每一日我哋嘅編導團都會喺群裏邊咧提出一啲主題，你哋要去完成。
你哋各位老闆，你哋每一日完成嘅片，你哋又發到我哋嘅群裏邊咧，我哋幫你哋進行確認同埋修改。我哋深知咧，每一個老闆咧上完課之後咧，學嘅時候好似好多嘢都識，但係實際上喺操作嘅時候，其實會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問題出現，而我哋就係陪伴你去慢慢解決呢啲問題。做老闆 IP 就好似滾雪球一樣，第一日係最難嘅，第二日係最難嘅，但係未來嘅每一日都喺度成長當中。